大家好啊，就嚟又到將別考試啦，咁啊知道好多家長同埋同學仔咧都準備要應付將別考試嘅筆試啦，咁啊但係成個市場咧就淨係得我哋有呢個網上嘅模擬筆試嘅試題庫，咁所以咧有見及此啦，大家又想試用啦，咁到底點樣可以有一啲免費 credit 咧？咁所以咧今日呢段片咧就係去教大家點樣去獲得免費嘅積分，可以去用呢個筆試系統啦。咁我哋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去用我哋港冰通入面嘅 AI 積分嘅免費換領功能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咁啊入到嚟呢個港冰通首頁嘅界面啦，然之後咧見到咧上面呢度咧有個少少硬幣呢個 icon， 咁啊撳落去啦，呢個係積分嘅 icon。咁然之後入到嚟咧就會見到積分中心啦。咁然之後拉低啲咧就免費獲取 AI 積分。咁入面咧有我哋香港各個嘅體育總會啦嘅免費換領功能嘅，咁啊，因為其實香港都好需要大家支持我嘅體育活動啦、體育運動發展，咁所以咧我就設定咗呢個換領嘅制度。咁啊，假設啦，我而家係要去用呢個去 like 呢個中國香港殘疾人士奧委會嘅 Facebook 咁樣，咁我點樣做咧？嗱，而家試一次。咁咧撳咗落去前往關注啦，好啦，咁啊就會自動彈咗去奧委會嘅 page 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要讚好，係啦，咁啊讚好咗啦。咁然之後讚好完之後咧，記得要影一張相，係啦。咁啊，假設我而家影咗啦，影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翻過去 AI 積分換領中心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已經自動咧就會轉咗做呢個要上載圖片。好啦，咁我撳落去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上載圖片，上載翻咧嗱，啱啱咧 cap 咗圖呢一張咁樣呢張圖，記得一定要殘奧喎。嗱，我哋試下求其上載其他圖片，嗱，我哋試下上載其他圖片，嗱，其他圖片咧嗱，咁求其一張啦，提交驗證，咁 AI 咧就會即刻去驗呢張相到底係唔係奧委會噶啦。咁等一陣，嗱，已提交審核啦，嗱，但係發現咧係未能驗證截圖嘅，因為咧就根本就唔係。咁咧我哋有3次機會咧去重新上載。咁我而家上載翻正確嗰張，嗱，再重新上載啦。我今次真係奧委會呢一張啦，我哋望多次啊。嗱，奧委會已經讚好咗嘅，好 upload。咁佢就會再驗證，我再提交驗證。我諗啊 AI 咧就會再去 check 噶啦。咁我哋又等一陣。好嗱，今次咧見到已完成啦，因為佢見到真係奧委會啦。好，咁就已經咧嗱，即時咧我哋喺分數上面咧，我哋更新一次頁面，咁咧就變咗80分，已經係得到分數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希望咧我哋 AI 積分換領中心呢個功能咧係能夠幫到大家，咁啊亦都期望大家咧考試嘅成績咧會得到合格啦。咁如果大家喺未來嘅 BAMCO 活動上面嘅統籌啊，或者係市場嘅一啲障礙上面有任何嘅疑難咧，歡迎同我哋港冰通去聯繫，咁我哋一齊去研究點樣可以將個市場做得好啲。多謝大家。